係咯，唔好搭底啊，唔好搭房啊。幾百蚊咁樣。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 Selamat sore sahabatku. Ini lagi nemenin nenek ngobrol ya. 你啲嘢又貴喎，魚湯一咁貴㗎。係啊。你食兩唔準你食緊乜嘢㗎？哈。你一出個紅牌，個紅牌又實貴㗎。啊。紅媽又乜嘢，實貴㗎喎。係啊。又唔知係乜中原西葱喎。阿爸開富貴咁啊，爸開都笑，我哋食過幾年嗰次。咁咪好啦，十幾廿蚊一碟。幾多啊？幾錢啊？10幾廿蚊。咁你埋單嗰陣時又加幾喎？咁你話啦，我不如屋企自己煮。咁婆婆，你啲飲茶要過年係咪貴啲啊？冇飲茶先咯。喂，係咪啊？我日頭唔食嘢啊。中好啊，我日頭唔食嘢啊。你自己飲啊，我抵你啊。我飲杯咖啡。唉，咁撞啊嘛，唔係啊，你見多啲朋友開心啊嘛，咁樣我諗呢啲。咁多錢？誒，唔係你自己拉入50蚊啦嘛，一個人50蚊係嘛？係咯，入50蚊啊咪？我唔使噶嘛，你自己啊，你自己我抵你啊，我唔使啊。咁啊，跟住飲嗰杯茶又咩10幾蚊？而家唔知幾錢一位茶我就唔知啦。咁啊，跟住就相計啊嘛。Sahabatku ini nenekku lagi cerita kalau hari raya Cina teh mahal, pura katanya mahal. 你話啦，嗰個人話同飲餐茶都成100幾蚊一個。一個人飲咩啊？食咩啊？你點心？我諗咪佢食到啊嘛。你食佢食到咪有多啲錢咯。如果好似你一碗飯都唔使100蚊啦嘛，一碟飯都唔使100蚊啊嘛，你食一碟係咯，你食嗰啲都飽啦嘛，嗰啲人可能食到啊嘛，食嗰啲多啲嘢啊，落啲多啲嘢啊。係嘛？我都唔敢講，大佬有幾條碗雞又炒落我都話，我都係咁話。嗰陣時嗰個阿公我做阿公㗎咋，做阿公啊？阿公要飲茶啊嘛，好多人叫我嗌我要食幾杯茶仔食咗我唔使㗎啦，我得㗎啦，我喺屋企飲杯咖啡食嗰個麵包或者煎兩嚿風喎。誒，陣間你可以飲啫，我日頭唔食嘢啊嘛，唔緊要啊。我抵你啊，跟住咧我等你出邊得，你嗰度坐都得，平時都係咁樣啦。可能食飯都貴啲，夜晚食飯嗰啲可能貴啲，係加2蚊啦，係嘛？係咪加2蚊啊？唔係啊，如果禮拜都加2蚊你飲茶嘛？係啊，都係20蚊啊！咁貴，一個餸咁樣都係10蚊，咁你死啦！10蚊就要買1斤水喎，係咪？10蚊就要1斤水喎，除心喎。唉，村話買2斤喎。2斤除心。啲人啊，哎呀，你真係飲茶啊，俾緊利是啫，大佬俾利是食餐飯，食嗰飲餐茶。係啊。你俾啲利是。都利是喎，係啊，你俾利是喎，有幾多人啊？咁我唔知要咁啫，我冇嘢
又貴又俾利是，係咪？又會出利是。不如話阿黃生話係1年1次啫。哇！我話我唔係1年1次出咁多糧噶嘛，出咁多。你話要飲茶咁啊，冇辦法嘅，即係焗住係咪啊？係啊。我唔使嘅，我話。我都話你恭喜你嘅，你咁就俾封利是㗎啦。你20蚊就俾20蚊。20蚊咯，唔使咁多咯。俾20蚊唔使咁多咯。一個人俾20蚊，10個都200啦。你又冇錢？有幾多人啊？一租個都有幾多人啊？有冇10個人啊？梗係唔止啦，茶樓嗰啲咁多入嚟攞利是咧，就10個人。係啊，可能10個人啊，10個人咪200蚊咯。唔係啊，婆婆，啲我哋飲茶嗰度係好好，因為咧啲台啊，啲人唔理我哋啊，幾度幾點走佢唔理係嘛？我覺得好好嗰度飲啊。你師傅飲啊，啲人咧唔係好度嘅，唔係好度嘅。你以為咧過年好多？咩啊？好似邊個你貴陣都成日都俾嗰啲叔叔嘛，嗰啲瘦啲叔叔啊，有冇記得啊？Ini sambil masak, sambil ini sahabatku, ini lagi kuantong, sambil nemenin nenek saya ngobrol, begitulah ya cara menjaga nenek itu supaya neneknya itu seneng gitu. Terima kasih ya atas support dan dukungannya. Jangan lupa yang belum like, di like, yang belum subscribe, di subscribe. Salam semangat, sehat, sukses, yang penting sehat. Terima kasih. Nemenin nenekku ngobrol.邊個啊？特首唔會加啲人工俾我哋噶嘛，財神爺又唔會加啲錢噶嘛，加啲封利是錢啊！你又想啊？財神爺唔會加錢噶嘛，你知啦，過年啊，嗱贏我就知啦，佢唔會話加份周糧俾你㗎，你係想死，尤其是今次華夫已經使咁多錢咧。你老實講，有得俾你已經算緊咪偷笑。係啊，買乜嘢都話貴啲㗎，所以你啲錢又唔會貴啲喎。哇！所以過年咧真係要捉住嚟使㗎，冇辦法。冇辦法，日練遲啊嘛，冇辦法。你哋買3次餸都買2件料啦。乜嘢都話貴啲嘅。你而家都開始貴啦，20係啦，邊個話頭？你哋講得啱啦，20過咗尾牙啲嘢就逐啲嚟起價㗎啦。有1年幾貴啊？豆苗都90幾蚊斤。係咩？豆苗嚟啊？係啊，嚇。咩話？豆苗幾錢啊？豆唔知96個乜嘢？我話嚇，豆苗喎，係咧。咁買燒肉咪得，買燒肉中餅，係咪啊？中餅燒肉啊，中餅燒肉啊，係咪？俾中餅燒鴨啊！唔生啊？係咪呃鬼人啊？我話嗰啲人話100菜都貴啦，都貴食菜乾。一個禮拜唔使食菜啊，咁樣我同佢講啊。買啲菜乾咯，買定一排一隻幾兩菜乾翻嚟。唔係咩貴啊，惠康都未貴啊。咁啲菜乾食咯。唔係咩貴啊，咩貴啊？係啊，惠康多除300除都唔使20幾蚊，唔係10蚊10蚊都得啊，有嘅白菜嗰啲。
係啲嘢茶樓貴噶嘛，地噶嘛。我買個黃華白吊住喺度咯，咪乾啦，幾樖嚟煮粉絲蝦米咯。好乾啦，係咪食咁多？係啊，婆婆，我見到啲白菜嗰啲奶雙邊咁樣，點解咁樣擺嘅？黃華白係個係啊，點解俾咁樣嘅？乾水啊，好甜噶嘛。我買啲唔吊嘅，睇下幾錢一斤買就買多翻嚟吊嘅，咪斬啲頭斬啲尾又嚟煮咯。人哋都煮齋噶啦，所以冇辦法啦，邊樣嚟就唔買邊樣咯，係咁噶啦。而家好少買啊，嗰啲人好少買呢啲嘢。以前好多嘅，而家唔好嘅。你以為咧，遲啲就係好多人買噶啦？陣間我哋買一條啦，係位好嗰個油靚啊！我買貴平，我都係買一個嘅啫。買啊幾錢啊？唔使10萬咧，買一個得啦。幾多個啊？唔係啊，而家平啊，而家位向嗰度平啊，見到頭先平啊，可能10萬到11萬咁樣，唔係好貴嘅，平啊，係啊一條啊。Oke, sudah dulu sahabat tuh ya. Terima kasih atas supportnya. Tetap semangat. Waalaikumsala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 Lagi asik nih sama nenek saya. Terima kasih ya. Bye bye. 而家買一條翻嚟，但係食唔到到邊個？難鬼咗我心。